美麗大道 Arch Beauty 雅詩美療為你揭開青春秘密。一個人好生活，劉遠芬。時間呢真係過得好快脆吓，數下手指，下個禮拜，如果冇記錯，係咪下個禮拜？咦，唔係，呢個禮拜有冇咁快啊？呢個禮拜，呢個禮拜六已經係平安夜。星期日已經係呢一個聖誕節，哇，真係得啦 ！OK， 咁我喺呢個時間呢，先歡迎呢位嘉賓先，因為我見到佢咧今日剪咗新嘅髮型，我諗佢都係應該係迎接住呢個聖誕節來臨啊！呢位咧就 Arch Beauty 嘅負責人啦，就係 Winnie， 你好 Winnie， 你好，係咪真係迎接住聖誕節啦？係啊，要未雨綢繆，即係早啲唔好咁逼切，等多啲時間可以準備啦。係同做美容都係一樣，係啊係，咁就啱啦。咁啊，每個禮拜三啦，喺呢個時間11點到11點半之間，都請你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咁啊，我好希望啦。講真，你話咧買件靚衫，買對靚鞋咁，當然如果你話即係打扮得靚靚地，令到自己信心大增，真係相當之好。啱啱我哋今日咪傾開偈嘅，就係有時點解要行得咁大嘅，裝多幾封利是落去，即係如果能夠搞埋我哋喺面上面嘅嘢就好啦。有時化妝都係即係冚唔到呢啲咁嘅問題噶嘛。係啊，有時化妝都即係幫助咯，叫做可能改善啲啦。咁有時你都係要做多啲其他嘢，同埋甚至乎。如果係遺傳嘅咁所以要做更加多嘢去處理咗佢咯。真係咁，所以我哋喺我哋嘅節目裏邊呢，成日都會講下同即係呢塊面仔咁細，但係呢就即係令人係花好多錢啦，花好多時間喺呢個地方，但係好多人都覺得都係值嘅，係啦，都係值嘅，同埋係走長線噶嘛，係咪？喺呢幾個禮拜開始呢，我哋就講咗好多同班有關嘅話題。我記得上個禮拜喺我節目嘅時候呢，過咗你嗰個時段噶啦，大概喺12點零鐘呢，仲有聽眾打電話嚟問，你頭先呢？即係嗰個退班嗰個療程係咪可以繼續點樣報名啊咁樣？咁我啲同事就話俾佢聽，要等下個禮拜啦，因為滿咗啦已經。其實應該係冇滿唔滿嘅，我哋都係歡迎佢哋可以去試下去做。不過問題就係話，即係你今次打嚟嘅話咧，同事真係走咗啦，收咗工啦咁啊，唔緊要，我哋喺呢個禮拜都會繼續，因為今個禮拜延續住咧，我哋講去班嘅話題。其實去班呢，喺呢個亞洲人嚟講係最關心、最容易、最想做嘅一樣嘢嚟嘅。係啊，因為一來我哋皮膚比較黃啦，咁然後咧同埋亞洲地方啊，咁同埋亞洲人佢即係佢中意白啊，好中意白淨，係啊，咁即係比較同西方人咧就有啲唔同啦，就佢哋咧中意曬太陽，係有時就唔係好介意有啲斑點，係有啲斑點啊，因為佢哋可能係即係全身都係會有斑，因為皮膚比較白啦，咁特別容易有斑添。咁如果亞洲人咧，佢皮膚比較黃啦，咁佢會覺得心理上就會覺得白係靚啲嘅。係咁就變咗佢同時間佢唔會中意有斑咯，因為佢會影響到佢個膚色啊嘛。又黃加上有斑啊咁樣，咁就變咗好多美白嘅產品咧。就推出咗啦，好多咁成日都話美白啦，咁我哋最中意講話一白遮三醜咁樣噶啦，咁你覺得係咪啊？我覺得係，即係白淨啲係遮到啲瑕疵咁樣嘅。係啊，有時白淨啲咧係真係會覺得望落係年輕啲嘅，同埋精神啲咯。係吓，咁但係有啲人咧就會中意蜜糖色嘅，蜜糖色係啦。咁我有啲客人咧，佢對皮膚比較偏黃，咁我都會話都唔係啊，蜜糖色都靚啊。佢話哎呀，如果係就好啦，你又氹我啦咁樣。呢個蜜糖色我真係第一次聽。係啊，咁有係咩？有好多外國人中意蜜糖色嘅，佢哋特登真係好似蜜糖咁啊，曬係啊。帶到即係搽一啲產品喺身上啊，咁或者係漂染啊，咁啊或者係日本有一期又好興嘅，嗰個已經超嗰個 look 係啊，嗰個唔係蜜糖咁簡單啊，係嘛？嗰個焦黃嘅，焦黑啊，再深少少啦，即係佢可能有幾個 level 咁樣啦，但係望落好似好健康啊咁咯。咁呢個係潮流嚟噶咯，係咁，但係一般嚟講咧都會覺得係白咧係會覺得俾人感覺清新啲啊。都肯定噶，頭先你講潮流都會過噶嘛，但係你話如果喺長遠嚟講咧，即係尤其是當你年紀慢慢越嚟越大咧，你都會希望自己係白淨啲嘅，理論
上下，一係你嘅膚色就係唔白淨都唔緊要，你蜜糖色 OK， 但蜜糖色得嚟咧都唔會一點點，因為你蜜糖色你都遮唔到嗰啲一點點噶。其實嗰啲咩譬如好似今日我哋講嗰個荷爾蒙斑，你真係完全冇辦法遮得到佢噶。係啊，因為有陣時咧，佢個覆蓋度即係嗰個範圍咧比較大，即係好似點樣形容咧？好似一個地圖咁樣，係都係，係啊，咁就個範圍比較大啦，同埋佢嗰個色素咧比較深，係可以去到好深嘅灰黑色啊，或者啡黑色啊咁樣嘅，褐色咯。不如咁啊，維尼，今晚咧我哋不如詳細啲講下荷爾蒙斑，好多人都知，好多人都聽噶啦。我諗女人大部分都會知道，咦點解自己好似有笪地圖仔咧？有時個面積係大啲，有時面積細啲。咁可能都聽過可能同你荷爾蒙分泌有關啊咁好似同曬又冇乜關係咁樣嘅喎。咁可唔可以解釋下，一來係咩叫荷爾蒙斑啦？佢出現嘅樣係會點樣啦？點解啲人佢咁難打到用激光啊、彩光都咁難對付到佢？好啊，因為荷爾蒙斑咧，咁顧名思義啦，佢係你個身體裏邊嘅荷爾蒙影響到佢嗰個黑色素母細胞咧，去點增生咗一啲黑色素細胞啦。咁影響嗰個原因有好多種嘅。咁可能係我哋嘅身體機能衰退啦，或者係一啲唔正常嘅運作啦。咁可以係肝啊、腎啊咁樣。所以好多時咧，我哋會聽到你某個面部某個地方出現咗一啲斑嘅咁可能中醫咧就會用經絡去理解啦，係冇錯。唔同嘅經絡走法有唔同嘅位置。你呢啲係應該肝有事啦，係啦，或者係顏色啦，咁佢哋有講五行啊，金木水火土啊，又會用顏色去分啦。咁有唔同顏色有唔同嘅內臟出現咗問題，咁佢去點樣調理啊？咁樣係有一個幫助。咁但係西醫嗰方面咧就冇呢啲嘢，係啦，就冇呢啲嘢。咁佢就做荷爾蒙斑有一個統稱啦，就係叫 melasma。咁但係呢一個統稱裏邊去點樣去分咧？咁都有好多種嘅。咁所以我哋可能成日聽到蝴蝶斑咯，肝斑咯，肝斑咪係係咪你個肝有問題所以叫肝斑咧？咁又有啲人又話唔係，其實佢個形狀好似個肝咁樣，所以叫肝斑，係啦。咁通常咧，如果你話肝斑咧，咁都係分類咗係荷爾蒙嘅斑嘅一種。係。咁應該我哋翻轉頭都講下，因為你講到蝴蝶斑好似懶靚咁樣，係個名係。但係我知道，如果你隻蝴蝶印咗喺你個面上面，我諗唔會覺得特別靚，除非我做緊一啲嗰啲叫做紋身嘅啫。我諗唔係呢樣嘢，因為翻轉頭我哋詳細傾下咩叫荷爾蒙斑，同埋點解會有分咁多唔同嘅種類啦。咁處理嘅時候係咪有唔同先？蝴蝶曉飛噶嘛？係咪會打個兩日佢會飛走嚟走去噶？係啊，哎呀慘！咁另一方面咧，我哋上個禮拜咧，呢兩個禮拜咧，都做緊一個即係我都覺得你啲客人都講得好啱，呢啲客人都有我哋其中一啲聽眾啊，係啊，哇！我達人心口都幾叻啊，係，但係超級無比特心口行動啊，係，我覺得要有雙贏啊嘛，即係我希望啲聽眾喺度聽我哋做節目嘅時候，成日都講話去斑咁，如果佢真係有呢方面嘅煩惱，但一路咧佢覺得可能佢試過，但係好似個效果唔係幾好，係，或者有啲人其實佢從來都冇試過，係，不過覺得呢啲斑佢都唔中意，係，但係佢唔夠膽，唔知去到邊度去試下。途徑啊，邊一度可以去做下咧？做到啊，係啦，知道。咁所以我就安心去試啊。係啦，我哋就話不如試下。咁所以我哋由呢兩個禮拜裏邊咧，我哋都即係我自己都係咁講咯，都揼啊，即係搵呢個心口，就係講話我哋不如俾佢哋，因為一次我知道係唔得㗎，好多時候都要幾次嘅療程啦，可以有一個3次療程，即係大概係即係600零蚊咁，等啲聽眾自己去感受一下。冇錯。如果喺外邊嚟講咧，我諗絕對同呢一個價錢相差好遠啊。咁我希望能夠透過呢個揼心口行動，可以俾啲聽眾真係去感受一下，究竟嗰個去斑係點，同埋選擇係啦，聽下或者聽下係啦，冇錯。你可以喂我打咗電話嚟，我想聽下係點做㗎，係會點啊？有啲咩問題會出現啊？我做唔做得啊？問清楚，冇錯，好嘛？但係只不過俾個機會大家啫，亦都俾個機會你可以認識下我哋啲聽眾。係 OK， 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204。當然另一方面就係你有啲咩其他美容方面嘅問題，你想問呢位專家咧，係十分之歡迎，所以你亦都可以打電話嚟問嘅，係好嘛？1834204嘅。1834204，一個人好生活。
唔想每日都搽上厚厚嘅遮瑕膏，想面上嘅斑永遠離你而去？你需要祛斑權威 Arch Beauty。Arch Beauty 引入全城至先進嘅美容儀器 QX 祛斑王，有效淡化任何色斑、雀斑、老人斑同荷爾蒙斑，幫你重現正白無瑕嘅美肌膚。祛斑權威 Arch Beauty， 專業效果一試就知。查詢熱線28876161，網址 archebeauty.com.hk。我係瑞信嘅 Ivan 何啟聰，代表瑞信認股證、牛熊證團隊，祝各位聽眾有一個歡欣愉快嘅聖誕節。一個人好生活，主持劉婉芬。其實咧喺聖誕節嘅時候咧，有冇 party 去咧都唔係最緊要。一個人好生活呢個節目，正正就係講緊一樣嘢，一個人都可以過得好好，但係一定要咧善待自己，唔係等人哋對你好嘅，要自己對自己好。係啊，呢個好重要，係咪？係啊，好多人客人都係同我講話，我唔係做俾人睇嘅，我做俾自己，真係我都好開心啊。係啊，咁就太好啦。呢個行為可能有啲人覺得，哇，使唔使咁自我？你唔係做俾人睇，做咁靚嚟做咩？喂，對唔住，不過自己真係覺得好開心啊！冇錯，真係覺得自己開心已經係最重要啦吓。頭先咧，我哋就即係同 Arch Beauty 嘅負責人啦，阿偉呢，我哋就講開有關呢個荷爾蒙斑。咁啊，原來荷爾蒙斑分開咧有即係大嘅種類，有蝴蝶斑啦，同埋肝斑咁。蝴蝶斑我有聽過，肝斑我就未聽過。但我想問下咧，係咪你知道咗佢係咩斑嘅種類之後，某程度上個做法會有分別咧？基本上。荷爾蒙斑咧個做法咧都係大同小異，就唔會話好大分別嘅，只不過我哋係俾個名佢統稱，其實佢個都係歸類咗荷爾蒙嘅問題嘅。係咁我哋可能我哋唔會去即係如果你話體內嘅問題啦，咁我哋就要用調理嘅方法啦，因為係暫時話冇一隻藥係可以醫到呢個病嘅，即係呢一個問題噶嘛。咁我哋可能係用調理啊，調理翻自己嗰個身體嘅平衡翻個荷爾蒙啊，控制翻啲黑色素嘅增長啊咁啦，同埋避免曬太陽啦。因為曬太陽點解荷爾蒙斑係咪唔關太陽事咧咁樣？咁其實黑色素都係同太陽有直接嘅關係，你曬太陽自然會多啲，少曬就會少啲。咁呢個係不變嘅定律嚟噶啦。咁所以你會發覺可能冬天會少啲，夏天又多翻咁樣嘅。咁咧就但係都係好似唔離開你咁樣啦。咁甚至乎我有啲客人啊或者朋友啦，話佢個更年期嗰陣時特別犀利嘅。佢成個更年期過咗，佢自己會冇嘅。咁可能同佢嗰個調節咗荷爾蒙有啲關係喎，因為佢已經佢亂緊啊嘛嗰陣時。咁但係你成個過程可能係10至20年嘅更年期，好長都可以有。咁即係你會唔會等佢冇咗先去處理咧？定係你覺得你可以做得幾多就做幾多？咁自己決定咯。因為有時更年期呢樣嘢，你可以係幾年幾個月，或者係講緊你完全冇症狀都得嘅。有啲可以拖好長時間，有啲人好大嘅反應都得㗎，有啲好長時間嘅。咁呢個係另話啦。咁如果我哋點樣去處理咧？咁首先分析咗佢係咪荷爾蒙斑先。因為如果荷爾蒙斑我都講係基本上係身體荷爾蒙嘅問題啊嘛。咁如果你話問翻我頭先話蝴蝶斑啊、肝斑，呢個係一個名稱，名稱係點樣最主要咧分佢嘅形狀係吓。咁蝴蝶斑咧，其實已經係去到好嚴重噶啦，真係有隻蝴蝶咁好似印喺度噶，即係去到額頭有時咧，佢咧通常會喺額頭嘅兩邊啦，即係眼上眉上高啦會出現啦。咁眼角啊，同埋顴骨啦，鼻梁啦，或者兩個面珠燈嗰度面頰啊，即係顴骨對落嘅位置，係啦，或者虎紋旁邊嘴角呢啲地方都會出現嘅。咁而當全部地方都有嘅時候，咁兩邊圍住就好似隻蝴蝶咁啦。咁啲人就叫做蝴蝶斑，即係話係一個好嚴重嘅荷爾蒙斑。我以為一隻蝴蝶好似人哋嗰啲即係印水紙咁樣。唔係，一定所以係因為兩邊對稱，蝴蝶就係兩邊對稱咁樣，係啊。咁所以啲人就叫佢係蝴蝶斑啦，即係代表一個係好嚴重嘅。咁有陣時冇去到嚴重嘅時候，係可能頭先我講嗰幾個位置嘅其中某一部地方咯。咁我哋就唔會叫做蝴蝶斑嘅，咁都係叫做荷爾蒙斑。咁如果兩塊
塊面，兩塊面圍住嘅，成塊面咧都有嘅，好似個肝臟咁咧。咁通常啲人就叫做肝斑。即係大概係圍住個顴骨加埋面珠墩嗰個位咁樣。係啦。咁佢有分，譬如有啲人係偏向啡色嘅。係。咁啡色嘅問題咧，咁如果係話中醫嘅角度咧，佢就係話通常係肝臟嘅問題啦。咁如果係灰啊、黑啊咁咧，咁通常咧係腎臟嘅問題。係呢啲係你同啲中醫溝通咗之後，你做係啊，同佢一齊配合係嘛？係啊，同佢哋配合，同埋我自己亦都有去讀中醫美容呢一方面嘅嘢嘅。咁如果係咁，你真係見到咁，你就會 suggest 佢，提議佢最好去調理下身體。調理，因為我同佢做之前咧，其實我係去控制佢嘅，即係我係可以控制佢呢一個個斑唔好再差落去嗬。係啦，咁因為如果你話中醫嘅角度，佢都係一個病態嚟噶嘛，嗰個症狀嚟噶嘛，咁但係咧就要去調理咯。咁調理咧，如果對症下藥咧，係會有改善到。咁當然要睇翻真係嗰個中醫係咪真係針對到你個問題啦。係。咁而另外一方面咧，我咧就可以控制佢啦。咁所以你話即係你會行呢個控制嘅部分咧？係啦，學荷爾蒙班咧係最主要係控制嘅部分。你話完全清除咧，基本上咧都好難嘅。咁但係有時點解有啲又會清除到咧？係。咁可能有幾個原因啦。你誤以為佢係荷爾蒙斑，其實佢唔係荷爾蒙斑嚟嘅。例如係顴痣啦，好多人以為荷爾蒙斑，因為佢咧會喺顴左右兩邊，即係眼下邊嗰個位置啦，眼袋下邊嗰個位置，顴骨隆起嗰個位置。係兩邊對稱嘅，佢亦都係對稱嘅。OK，咁呢個對稱嘅狀況咧，你就對稱，兩邊都有，總係荷爾蒙斑啊，又一笪笪咁樣。咁其實咧，有時我哋誤會咗佢係荷爾蒙斑，其實佢係顴痣，但係嗰個顴痣咧，佢係用第二個方法去處理。OK， 所以一定要分辨到佢係顴痣定荷爾蒙斑。咁啊，我記得我哋喺呢兩個禮拜裏邊呢，就係有一個嘅優惠俾啲聽眾啦。即係如果佢真係有呢一個所謂斑嘅問題，無論係咪荷爾蒙斑，雖然荷爾蒙斑係比較複雜啲，我相信3次係冇辦法能夠即係幫佢去處理得完全咁樣處理咗咯。但係如果你話佢係一個叫做曬斑啊、雀斑咁，即係如果喺3次嚟講咧，應該喺控制方面就應該做得幾好噶。係啊。如果你話曬斑到真係幾次都已經係清得幾好噶啦。咁當然我覺得呢個即係每一個嘅病人啊，或者每一個顧客啦，可能都係有啲唔同膚色啊各方面咁樣。係。如果你對呢方面係有興趣，咁我覺得你第一步先可以即係同你一齊傾下先啦，係咪？分析咗係邊一個類型，係跟住再聽下你嘅意見係要點樣做法啦。咁但係就做緊呢個優惠，啲聽眾可以用呢個優惠去做一個嘗試啦。咁啊就係3次就係即係一個較即係好優惠嘅價錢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你可以打我哋電話熱線號碼，好1834204，1834204。我希望我每個禮拜咧答阿偉呢個心口嘅時候咧，能夠得到即係帶俾聽眾係啲好處。咁啊，記住作為一個消費者，一定問清楚你嘅本身嘅膚色啊，或者各方面你擔心嘅問題啊，亦都問清楚偉呢究竟我適唔適合做，一定要了解知道自己皮膚嘅質素。你個方案啊係點樣幫佢安排？你配唔配合到咧？冇錯，配合到個效果又會點啊？如果係配合唔到之後又會點？會唔會嘥錢啊？會唔會嘥錢啊？你到時自己再去做一個衡量咯。OK， 好，電話號碼就1834204。其他有關呢個美容方面，呢個面仔咁細，但係好多煩惱、好多問題嘅。頭先錢花好多同埋時間都喺呢一塊面嗰度噶啦。如果你有呢方面嘅任何同皮膚有關嘅疑問咧，都歡迎你問，係咪？低係啊，留低你嘅問題，稍後覆翻。OK， 1834204，唔該晒維尼，下個禮拜同你再傾。1834204，一個人好生活。美麗大道由 Arch Beauty 雅詩美療贊助播出。